咁今晚咧就會嚟收翻啲 Gucci 嘅嘢啦，係啦，咁都係好平嘅啫，係啦。咁首先第一個咧就係呢個啦，芒果嚟嘅，係啦，佢好 Gucci 嘅，係好 Gucci 啦，收 Gucci 嘅，係啦，好 Gucci 啊！咁買翻嚟就係18蚊嘅啫，咁而家收翻出去咧就係收翻佢做翻8蚊嘅，係啦，8蚊啦。咁之後就到呢個啦，呢個就係嗰個溫泉噶啦，咁係超 Gucci 咯，係呢個我超中意，係超 Gucci 咯，係。咁係 low quality low defect 嘅，係啦，係 low quality low defect，買翻嚟10蚊嘅，咁而家收翻去做7蚊嘅，係7蚊啦。之後就有呢個啦，就齋 shop 嘅就，咁佢係有啲點講好咧？咁佢都係有啲甩皮嘅，呢個位少少係啦，water show 啦，總之係呢個位少少嘅啦，係啦，water show 啦。咁呢個全新未開過嘅，係啦，咁都有練過咁樣啦。咁買翻嚟係18蚊啫，而家收翻去做10蚊嘅，係啦。即係我覺得呢個啦，都係呢個溫泉，都係同呢個溫泉蛋一樣嘅，但係唔同顏色、唔同 size 嘅。咁呢個咧就齋 shop 嘅，買翻嚟6蚊嘅，咁佢係 low quality low defect 啦。咁而家咧就 sell 翻去做翻5蚊嘅，係5蚊。即係有呢度係啲 quest 啊，呢度係 defect 啦，係啊。面都係個 defect 啦，後面係咯，因為好 soft Gucci 啦，係啊 ，OK Gucci 嘅，但係好 soft 嘅，係啊。咁咧買翻嚟10蚊嘅，咁而家就 sell 翻嚟做翻4蚊嘅，係4蚊啦。之後就呢個好 soft Gucci 嘅，超 Gucci 啦係。係超 Gucci 啦，咁係 low quality low defect 啦，全新未開過，買翻嚟25蚊嘅，咁咧就收翻佢做翻10蚊嘅，係啦，咁同埋呢度啦，仲有啲甩皮啦，咁咧係嗰啲生產嘅問題啦，係啦，咁係全新未開過嘅，係啦，係10蚊嘅啫。之後呢個啊。咁呢個買翻嚟25蚊個嘅，咁呢個士多啤梨有個好大個 quest 啦，好大嘅 defect 喺度啦，咁好收 Gucci 啦，咁呢度收翻去做5蚊嘅，係5蚊啊。就係呢個有啲 quest 同 defect 都喺度，咁我就唔 show 俾你睇啦，我係 WhatsApp show 啦。咁就係收翻做4蚊嘅，係4蚊啦，好收 Gucci 嘅。之後個呢個嘅。不過呢個嘅小籠包係啦，好收 Gucci 嘅，咁係 OK Gucci 嘅，有少少回彈力啦。咁佢買翻5蚊嘅啫，咁佢都係收翻5蚊嘅，係啦5蚊嘅。咁之後呢個咧就係一啲白麵包啦，係啦好收 Gucci 啦，超 Gucci 嘅，真係有時超 Gucci 嘅，係啦。咁咧買翻嚟咧就係10蚊嘅，咁而家 sell 翻出嚟咧就係7蚊嘅，7蚊嘅。即係個雪糕啦，咁有個 quest 啦，有 defect 啦，好收 Gucci 嘅，咁咧買翻嚟就8蚊嘅，咁而家 sell 翻去做4蚊嘅。咧就係呢個好收 Gucci 嘅，好收 Gucci 啦，買翻嚟8蚊，咁佢 low quality low defect 嘅。係啊 ，OK low defect 啦，咁佢咧就係全新未開過嘅，咁買翻嚟8蚊嘅，咁就 sell 翻嚟做5蚊嘅。好，咁之後到呢個咧買翻嚟5蚊嘅啫，咁佢係好收 Gucci 嘅，咁佢係都好 Gucci 啦都係，不過有少少回彈力嘅，係啦，好收 Gucci 嘅，係啦 low quality low defect嘅，咁咧就 sell 翻去做2蚊嘅，係啦2蚊嘅2蚊。咁咧，今日條片咧就暫時到呢度為止啦。咁如果你哋要嘅話，就請 at 圖俾我，at 圖嘅俾我啦。咁我會喺我嘅YouTube 下面度留翻我個 WhatsApp 俾你啦。咁然後就自己 WhatsApp 我啦。咁我就唔會 WhatsApp 你哋嘅，係啦，因為呢幾日都要忙一啲關於考試嘅一啲部分嘅嘢啦，都好忙啦，都唔知會唔會有機會再睇翻我呢條片嘅 YouTube 嗰啲留言啦。咁就希望你哋可以盡量你哋
係你哋 WhatsApp 我啦，係啦。咁同埋面交嘅地方咧，我就會再同你講多番次嘅。咁如果要嘅就 at 圖俾我啦，係啦。咁我今日嘅拍片咧就到呢度先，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